係咧，你哋覺唔覺嗰個速生風啊？嗰個黑網台，佢嗰班人渣，你話佢係咪玩緊嘢咧？係啦，我大概估到佢就係為咗逃避大家嘅追問，所以佢就自己停播啦咁。因為佢啲人好奸狡啊嘛，因為佢時時都係假啊嘛，所以咧係啦，大家真係要警覺啊！製造假嘅嘢嗰啲人咧，講假嘅話嗰啲人咧，成日喺度砌詞作假嗰啲人咧，佢就收皮啦，知唔知啊？我聽過真金不怕紅爐火呢句話啊，知唔知啊？又話我收皮。星期二直接去律師樓一清二楚。哦，我有啲中粉建議我冇去。如果佢係真嘅律師信件咧，佢留佢再使多啲錢先，話我唔使同佢急嘅，係啦。大家話佢係假㗎，係啦，唔需要我去㗎。佢再想賺一步乜嘢，佢仲要花好多錢，係嘛？花一大筆錢佢先至係嘛？先至請得喐律師㗎嚇，睇佢捨唔捨得花咯，到時先再同佢算咯。佢有機房利用你揾錢，係啊，所以咪製造好多嘅事端出嚟咯。講驗傷肯定係10成係假㗎啦，報警有10成係假㗎啦，係嘛？呢啲當時佢唔去報，唔去驗嚇。事後佢話驗咗點樣幾萬蚊，咁佢又夠唔夠膽俾單發出嚟咧？係嘛？冇啊嘛！如果佢一早就俾嗰個無良人渣嗰個黑網台度發單啦，當時無良人渣講話嗰啲單就冇嘅，就咩，我一聽我都知道佢嗰條狐狸尾趌起想點㗎啦。佢如果係真係醫咗幾萬嘅話，佢會唔發醫療單？真係嗰啲2歲仔可能俾佢呃到。就算佢係去，點解佢唔夠膽發咧？就算佢係有去，都係自己打傷自己嘅，係啦。所以佢唔夠膽玩啊，唔夠膽玩得咁盡啊，知唔知啊？所以就係整一啲假象出嚟呃廣大網民。係啊，所以就呃你哋嘅課金咯，就係咁簡單啦。佢想做第二個乞衣啊嘛，第二個嗰個無良人渣嘛，人哋無良人渣依家得些好處就咩咗嘛就停止咗嘛就又要出現呢個蒲公公嘛，又想食自己呢個市橋上啊嘛，知唔知啊？你廣大網民你睇唔睇得通㗎睇唔睇得明啊？佢哋行緊咩棋啊？我希望大家你精明啲睇得明啊！何太精明，有智有力，係啊！我都希望大家都係要精明啲，係啦。我喺朋友屋企直播啊，今日出邊太曬啦，真係頂唔蒲啊！又熱，天氣又熱又曬。我哋啱啱都飲過茶啊，使咩你叫嘢我食啊？佢有冇寄俾你都成問題，直情係冇啦，冇啊，真係冇嘅。佢呢咁樣呢種事，明擺佢哋係造假，你話佢夠膽寄俾我咩？係咪啊？佢又唔會蠢到寄俾我咯，只不過佢咪講咗咯，咩虛張聲勢嗰款嘢啫嘛，即係喺度威脅我、恐嚇我，即係利用你哋啲網民嘛，呃廣大市民啫，呃流量、呃課金啫嚇。佢想做第二個乞衣咯，咪講咗咯，人哋乞衣揾咗幾百萬啊，佢依家咪上水咯，係嘛？佢得些好處，識得回頭咯。多謝課金啊！多謝呢位粉絲朋友。我都唔講粗口嘅，講咩粗口啊？
我梗係唔止125磅啊！我係足足130斤啊，65公斤啊！知唔知啊？65公斤㗎。但你植物人你唔知唔出聲啊？喂，今日咁靚仔嘅你，今日咁好精神嘅。我驚有時出聲嘈佢哋嘈我嘈佢哋啊嘛。因為你覺得佢話你好似植物人咁，係啊，咁靜嘅嚇。好啦，到你講下嘢啦。我講嘢咪真有話嘈佢哋啊！其實何太瘦咗好多啦，係啊，係真係瘦咗20幾磅啊，老公。係啊，瘦啲咪好咯。瘦咗20幾磅。呢好正常嘅，瘦啲。我冇20幾磅，瘦咗10幾20磅，瘦咗10幾磅。我最重嗰陣時係真係有105斤嘅喎，依家130，即係瘦咗20斤咯。再瘦10斤或者8斤都好啦，兩公仔嚇。係啦。哇！再瘦8斤唔知幾好身材。呢個假黃老師又走咗出嚟。黃老師食飯未啊？假黃老師。好白唔舒服，講嘢咁細聲。哦，佢温柔咗今日啫，佢冇大聲咗喺人哋度嘛。佢今日冇人激佢怒氣。一齊等佢笑暈我。有時佢好激動啊，係咪？即係我又激動，我又暈，笑我又笑暈。真係搞笑。我食咗啊！頭先我哋2點鐘去食飯咯。我可以講係飲茶，又飲茶食飯咯。係啊，嗰啲蟹子蛋白，脆肉瓜粒炒飯，仲有一啲嘅煎餃啊，一啲嘅香煎海蝦。我今日食嗰啲海蝦真係好差嘅。佢話活蝦嚟㗎嘛，佢話咩嘛，煎生蝦，香煎生蝦嘛，原來唔掂㗎，下次都唔敢叫呢個餐食。呢個餐168蚊嘅，即係有啲炒飯同埋一啲嘅話香煎蝦咁嘅，所以唔同版本嘅寫到話活蝦啊，使乜整啲死蝦人哋客人食，即係我下次都唔敢食啊，唔敢食嗰餐。凡係蝦，你做真椒鹽蝦嗰啲蝦都唔靚㗎啦。食嗰個蒸魚就好正嘅，喺嗰度食嗰個清蒸斑魚啊，即係斑仔魚啊嗰啲咯，即係龍躉啊、石斑啊或者老虎斑啊嗰啲斑仔咯，就貴20蚊，就188呢個餐，加埋收加一服務費嘅，係啊，我經常係中意食一啲清蒸魚啊咁樣，都冇乜嘢食，今日想食啲蝦，食到咁差嘅蝦。等陣佢又咩㗎？等陣佢又好怒氣㗎。唔好講我啊，講下阿豪生啊，你哋，你同阿豪生介紹幾個咩富婆俾佢啊，睇佢會唔會即係咯？佢揀富婆喎，我同你介紹過啊。喂。咩？我同你介紹個富婆，照住你。我都唔係嗰啲人嚟。富婆好靚咩？我依個老婆我就中意，咩婆我都唔中意。人哋有錢。有錢就大晒㗎，有錢就得㗎啦。不過有一次，之前㗎咯，都有好耐咯，半年以上啦。喺直播間又係有一位富婆喎，佢話開廠喎，有1000幾人嘅廠房。仲追你喎，嗰時你做咩唔應承？梗係唔應承啦！
我都唔係貪新鮮嗰啲人嚟嘅，凡係貪新鮮嗰啲人，只追人嘅人嘅啫嘛，應承人嘅啫嘛。有好多信息嚟唔切睇。嗱，尋日我大呢隻條撲街係咩嚟嘅？係好黑嘅，拉住佢。嗱，我一唔出聲，出少啲聲又話直為人。你啲喺度即係九正不七正啊！嗰啲狗改不了吃屎嗰啲人嘅，費事睇到佢。何太出街市，平過喺屋企食。出街食啊，平過喺屋企食。係啊，係嘅。不過即係買翻屋企都平嘅。係啊。你有冇去街市買餸㗎？嚇？街市係平嘅。你係真出去食咁多嘢都咩啦？都夠買海鮮翻去食啊！咩係咪美國粉先令何太容光煥發？今日皮膚識發光啊！咁犀利！我不嬲皮膚都係咁噶啦，所以有好多人仲話我咩皮膚多油啊，有咩皮膚炒得到蛋啊咁樣講啊嘛。尋日都有個人咁樣講喎。呢個拉咗佢啦。你可唔可以講出街瞓？對邊個講啊？依家我老公又冇激親我。老公係嘛？上次喺長洲嗰啲小粉絲真係要我同佢講出街瞓，又係好似你咁樣問我咁喎。佢話你可唔可以何太？人哋你嚟今日嚟長洲嘅，人你嚟度做咩啊？佢話我嚟呢度玩咯，我未嚟過。我話我嚟呢度食下嘢同埋玩下咯，認識下呢個地方咯。我講。佢話係啊，你好靚女啊！佢話你可唔可以同我講出街瞓啊？佢咁樣真係好搞笑啊！何太 BB， 你會搞一個粉絲見面會嗎？我暫時都冇呢個決定下，大日先咯，大日先下。咩有冇呃佢食死貓啊？咩回事啊？我從來都唔呃人嘅。呢個拉得企啊！係啊，你哋講嗰啲嘢，我又記起你哋嗰啲黑粉又即係話我啊，話我來廣來嗰啲特別日子都唔相信我喎，即係話佢意思一定係話我50-60歲冇得嚟啦嘛，嗰樣嘢嘛。但我確實係有喎，我個個月都要去超市度搬衛生巾，所以你哋啲黑粉真係經常講嗰啲嘢就好離譜咯，即係都要塞我話58、9歲咁，或者55歲咁，點都係要加多我10歲。到10歲又唔知咩世紀啦，又唔知咩環境啊情況啦，老公嗬，再過10年，人哋仲有料嚟嘅，你又話人哋冇咗料嚟㗎啦，咁又話我講大話咁。即係你哋去猜測嗰啲嘢就。你睇呢句，可爆不句話何太偷食我啫，你答佢啦。你都同我形影不離嘅，你邊度偷食緊到啊㗎？乜嘢咧？起碼想偷食你都要離開我2個鐘啊！你都10分鐘都冇離開過，點去偷啊？哎呀，真係。咪有黑粉講咯，佢講都激我唔到嘅。你精個鬼啊！你邊肯鬆過手啊？你邊肯離開過我10分鐘啊？除咗係入廁所嗰10分鐘咯，小便都唔使10分鐘，唔使開大可能要，係嘛？你真係啊！老千花生油灣你1400蚊，係啊！嗰啲仆街佢好賤格㗎嗰啲人啊，成日加害我咯〜希望所有世人都認清嗰啲醜惡嘅嘴臉下，到時還我一個公道，真係㗎！我嘅好心，我嘅善心竟然俾佢哋加害到咁樣，加害到冇晒
唔提啦，交嚟到連錢都賺唔到。何太有濕疹，咩有尿疹啊？咩有尿疹啊？你嘅面生尿疹嘅咩？你冇咁鬼搞笑啦，黑粉。佢可能佢自己生過有經驗㗎。係咯。佢自己生乜有經驗㗎嘛？嗰啲佢點講出嚟？成日講啲話嚟中傷我，嚟詆毀我。蘋哥哥你好啊，多謝晒你嘅課金嚇，又係課500蚊俾我，蘋哥哥。有破費啫咩？係啊，咁破費啊，蘋阿哥哥。平唔好咁破費啦。太好啦，蘋哥。話烏雲蓋頂啊，就係釘啦嗱，俾你睇下咪烏雲蓋頂啊！我頂冇鴨嘴嗰度咁遮住，梗係烏雲蓋頂啦。冇理係咪啲人。烏雲蓋頂啊？你冇。呢個眼盲。軒哥靈妹妹，當我打開雪櫃門，看見滿是你們送給我的禮物，你們一定花了很多錢，我內心非常慚愧。千祈唔好咁講啊！有咩慚愧啫？係嘛？咁客氣就講嘅，冇咁樣睇到眼眉白色生翻晒黑色㗎啦。係啊，白咗生咗黑色。烏雲蓋頂啊，係咪烏雲蓋頂啊？係啊，你咁樣戴好喎，冇遮住。鴨嘴冇遮住啊嘛，鴨嘴。嗰啲燈光。係咪啊？平哥哥，你要食得開心啲嚇，係啦。阿平，要食啦，5點幾啦。自己食啦。保護個胃啊！你知唔知飛吻好肉酸？邊有肉酸啊？你唔係好人，你當然你都討厭一個人。當你作為你係討厭我嘅人，你當然覺得乜嘢都係肉酸㗎啦。係咯。我俾嘅飛吻係俾與我頻道相同嘅人。尊重人啫嘛，即係明唔明啊？你都同我唔同頻道嘅人。係啊。所以你乜嘢你咪討厭我咯，係咪啊？巴不得媽媽你好啊，大家好啊！平哥哥對你真係好好，係咯，平哥哥對我真係好好，但我都好錫平哥哥嘅，係啊，佢好好嘛，因為所以我真係好幸運啊，好感恩啊！咦？跌咗耳環？平哥哥係咪姓黃㗎？唔係，平哥哥梗係唔係姓黃㗎啦。阿平哥哥姓高喎，識阿平哥哥姓高嘅，高人一等啊。係啊。個名高人一等。高貴嘅人。高人一等，姓高嘅。平哥哥係我貴人嚟嘅，係我嘅貴人。嗱，咁我介紹啦，個姓高嘅。係啊。平哥哥有高尚嘅人品嚇。咪啦。我講話姓高啦，冇錯啦。呢個隱形起啦，咁樣得罪人。我一唔講嘢又我唔出聲，又話植物人。我尋晚出聲又話叫我收聲，又怕咗我把聲。咁叫我點做啫啱啊？你話？係啊。佢唔係嬲，佢邊有嬲啫？我諗你幾開心。可白面好紅。係啊，佢氣色好好㗎，佢氣色好好嘅。呢個又隱形嘅，但佢自己發現自己睇。可白係動物人，人都係動物嚟嘅。係動物嚟㗎。係啊，其實人係動物嚟嘅，只係動物嘅最高尚嘅動物，係啦。人係最高尚嘅動物。萬物之靈啊！人係動物嚟㗎，萬物之靈。只係有一些人，即係嗰啲。好賤格啦，好卑鄙啊！嗰啲真係就下等人啦。係咯。本來人係動物最高級嘅動物嚟㗎嘛。何太，你中意軒啲咩啊？中意係都唔知點講啊！即係都好多嘢咯嚇。初係從交談方面開始啊，從講嘢方面開始中意咗佢啦。佢嗰陣時好，真係好聰明下嘅。佢依家俾人激下，佢好似即係有時我覺得佢好蠢咯。以前覺得佢好聰明，係啊。何生啲皮膚好好，係啊，真係好好嘅。
佢皮膚係好。我有時覺得佢皮膚仲好過我嘅添。係我佢好似佢呢啲年紀，我都唔知點算啊！好老啊，應該。何太除咗做直播，平時有咩做？我啊，好多嘢做㗎，都係忙個不停咯。係啊，進修階段啊，我忙依家我係未有賺得到錢嗰個忙咯，嗰種忙咯。老公話咩鼻腫咗？你亂講啦！我個鼻咩腫啊？你哋啊，有啲人仲又講我整容又成係咪？我邊有整容啊？我驚整咗仲。我兩公婆個鼻一模一樣㗎啦喺度。係啊，我整咗，我驚仲唔好啊！冇我原來咁好啊！唔好整啊！冇亂整容啊！都係冇錢，有錢我都擔心會整埋晒，冇我原來咁好。因為我個相個睇相師傅講我個相好好到晚年啊嘛。有時個整容師要失手㗎嘛。越大年紀話越好嘅。係啊。從40幾歲開始起運嘅，開始行好運嘅，話行幾廿年好運嘅以後，係啊。所以佢真係有啲準咯，係行大運嗰隻啊，即係話幾廿年，話好少人可以一路行幾廿年大運㗎。所以以前我因為食過苦頭啊嘛，所以捱過咗苦頭啦，咪係何太係冇錢整容，係咯，有錢整容我都唔去整啦，我都講咗咯。整容30萬或者50萬，我不如將呢30萬50萬捐起俾有需要嘅人，係咪老公？係啊。整個我真係未必好似我原來咁樣嘅福氣嘛。睇相話我五官好好噶嘛，唔可以整嘅，一整個可能又之後嗰啲福氣又唔同啊，老公嗬。等人整一整我又要我經歷10幾20年嘅苦難啊，係咪啊？係啊。費事啦！我經歷咗苦難，我依家我行緊運，我邊肯仲去整啊？老公。有啲人唔識就去整自己亂整啫。冇啊，整容啊，好麻煩㗎。唔係，有啲人想鬼運又係可以去整容嘅。都話有時整容師會失手㗎啦。係啊，嗰度整容失敗又係一回事。係啊。但係有啲人咧，佢即係可以整容可以改到運嘅。起碼你條眉毛唔靚，你整好條眉毛都係改運㗎。係啊。何太你每次着嘅衫都好靚，多謝啊，多謝晒讚美。其實你真係唔係靚又唔算醜咁咯。多謝你啊！不過好多人讚我靚嘅咧，係咪啊？我都唔知。當然啦，比我靚嘅人大有人在啊，比我醜嘅人亦都大有人在，係嘛，老公？係啊。呢個拉得起啦，咁過分講嘢，咁變態。佢阿媽又中意做雞嘅啦，生到佢呢隻野仔野種啊！我唔知佢係男定女啊！佢生嗰啲死野種啊，真係滿口胡言亂語，係嘛？成日用個醜惡嘅嘴臉去對人，嗰啲人有咩好唔好嘅咯？可伯好幸福，有老婆照顧，係啊，幾係幸福。我真係好幸福㗎。何太越來越美，佢死嗰個熱啊！我見到你嗰個熱好似講 M 來 M 個熱。唔係，咁用你都啱嘅，好似個月亮個尾啊。係啊，我就諗起人哋屈我冇 M 來啊嘛，我明明有㗎嘛，我都唔知仲要來到幾時，等下仲要來10年，我呢10年又要出咁多嘅血係咪啊？哎呀，真係〜反正依家唔想生仔，亦都冇得再生，我真係想佢停嘅。係啊，我啲家姐係來到50幾歲嘅，起碼我真係仲有10年嚟。如果係有遺傳嘅話，嚟多幾年添嘅啫。
係啊，因為你而家起碼我都仲有你8年嚟。冇咁多，冇？你而家俾人衝擊啦，犀利啊！哦，好緊要㗎。咁啊，係啊，因為我個家姐係53歲，54停。佢冇俾人衝擊，冇俾人擊，而家你俾即係黑粉擊，嗰啲黑網台擊，如果我係照咁樣係因為衝擊到你， 55歲停咧，我仲係有10年啦。如果係衝擊到你如果係咁樣， 53歲停，咪仲有8年咯。冇咁耐㗎，冇㗎，冇嘅。唔係啩？真嘅會有㗎。你激得太犀利啦，嗰啲好緊要㗎。我喺第二個朋友度啫，我冇喺平哥哥屋企啊。嗰日未去佢屋企，下次先輪到平哥哥下次先去打攪平哥哥啦，有勞平哥哥啦。我啲中粉，我好幾個中粉俾意見我，佢話我冇去問，冇去有佢有。如果佢係真係想搞我嘅話，等佢花多啲錢先，等個蒲公公花多啲錢先。嗰條禽獸係啦，佢啊嗱坐過監㗎，坐過6年啊，犯咗啲咩案啊？非禮啊！係啊，非禮叫封咩案啊？係啦，封 PK， 哎呦，即係佢仲講佢係咩名牌大學讀過添。唔做一個好人，你讀書會飛都冇用啦，係嘛？人哋呢啲做好人嘅人哋，就算一個字唔識，人哋都係好，都係有個福氣喺度。只要係佢個人心地好，佢一定有個福氣喺度嘅。嗰啲係人渣咁個款，佢讀書會飛都冇用啦，話係咪咯？你又知人哋坐過6年監？哦，呢啲我當然收到風我先知啊。黑衣已經賺夠，係咯？呢個人拉咗佢啦。人哋好人又話問人哋係咪亂搞嘅人，咁黐線。何太其實心底好好，一直默默照顧可伯，仲帶佢周圍去周圍食，還難見真情。我老公係鍾意到處去㗎，係啊，佢好鍾意出去行下嘅。呢個拉得啦，我都話咗你老母就去坐嘅，你老母就坐過監。唔關我事，我一生都係街女嚟嘅，係咪？點有可能嗰啲嘢發生我身上啊，老公呵？我啲赤子之心啊，正正直直嘅人啊，你嚟屈我？何太今晚買波有冇 tips？又講到即係買六合彩啊！我曾經發過夢喎，我真係〜攞幾個零尾嘅數去買喎，真係會出2個零尾喎，老公呵。真係冇中晒咯！我發個夢好得意嘅，即係話4個零，後尾我哋就猜到係10號、20號、30號、40號咁樣。嗰次我發夢啊！話我老公中咗6合彩，話4個0同125就係早5期嘅事。咁咧係咯，咁我哋就將幾個號碼買咗5期啦，都冇中，係中咗40蚊，老公係咪啊？平哥哥又中40蚊，又係佢問我攞3個碼，我又係俾嗰啲碼佢咯，係啦。平哥哥話中大獎就同我1人1半添，可惜冇中啦，未中，以後會中。好奇怪啊！會發呢啲夢啊，話4個0、125，我瞓醒就問我老公6合彩係咪有4個0㗎？佢話冇4個0嘅，一係就10號、20號、30號、40號嘅。係喎，有道理喎，咁就真係買咗呢幾個零尾咯。
從來冇發過咁樣嘅夢喎。我老公中晒喎，4個0 1二5喎，連特別號碼都中埋喎，真係嗰個夢真係。仲差7個字啊！係啊，好搞笑喎！真係中咗2個0尾啊！嗬，嗰次21號就係咁連續幾期都上埋嗬。唉，買20號追咗幾期嗬，即係21號冇買到係咪老公？我咪中3個。你中咗一次21係咪啊？20、21、22啦。係啊！我連發夢以為中頭獎我都可以話俾蘋哥哥知，一齊中。係啊，我覺得我真係學幾好嘅，我人唔自私咯，即係咯，又公道又唔自私嗰啲人咯。何太，你中咗6合彩啊？冇啊，係中3個碼，中40蚊啊！老公，我老公。嗰個蒲公公真係人渣嚟嘅，大家真係要警醒啊！佢真係好陰毒嘅一個人嚟㗎。我將佢啲人隱形，等佢自己講。我哋係嘛？奉公守法嘅人係嘛？循規蹈矩嘅人邊會坐監㗎？坐都係煙獄啫，係咪啊？應該唔會發生煙獄喺我身上咯，我咁精明，我都講咗，我行一正企一正，你就算有10個律師搞我都唔驚㗎。係啊，我份人係咁樣㗎，我行一正企一正，我真係天不怕地不怕嗰啲人嚟㗎，真係㗎。佢要同我係咪喺咩場合同我鬥我都敢同佢鬥㗎，真係㗎。用文又得，武又得，係嘛？你佢要點樣開片，我都點樣反擊，係咪啊？嗰個臭西大家姐喺度聊天咩？啲人做咩同佢打招呼㗎？邊個同佢打招呼啊？佢有啲。哦，啲人同佢打招呼，我就冇同佢打招呼嘅。我唔知佢咩人啊，咩帳號啊，我唔知。啲咁嘅人渣嚟嘅。人渣嚟嘅。啲垃圾嚟㗎嘛啲。係啊。冇證據，人哋講你咩啱聽你就當真，你個人真係冇思想。你真係你依家你都仲係維護嗰幾條人渣，我睇你真係冇嘢好救啦你呢個孫悟空啊！你叫佢攞出證據咯，最簡單驗傷報告咧，報警嘅紙咧，口供紙咧，律師信又錯漏百出，係咪啊？你唔識追問佢嘅咩？佢遲早穿幫㗎，佢做假做得多即係紙包唔住火嘅，有啲嘢。好睇今晚煮咩食？哦，今晚啊，冇啊，唔知啊。晏晝食咁飽，可能今晚又係食啲生果啊，飲啲牛奶啊，食2片麵包就得啦。老公嗬。係啦。晏晝食好飽啦。係啦。嗱，呢度有人問啊，大家姐係喺度啊？邊度啊？4球半呢個係大家姐啊？我唔知喎。嗰個臭西大家姐啊！現在花生台最黑，你想接黑衣水手？係咯。啲仆街好賤格㗎，成日又係無聊我啊，誹謗我，去講嘢，去屈嗰啲人嘅，去嗰啲流量㗎，課金㗎。大家知把聲好嘈啊，嘈過雞乸，唔知佢啊，佢邊有我電話？咩大家知叫你聽電話？你真係搞笑！你又喺度搞邊科啊？
人嘅一生咁長，都有高高低低噶嘛，係有時候會有低谷低潮嘅時候。你請咗律師，有律師去攞㗎。佢咁樣講。我依家請律師係咪早咗啲啊？咁你哋知唔知嗰個蒲公公喺度玩緊邊輯？你知唔知啊？玩緊邊輯戲你睇唔明，咪你啲廢物咯嚇，無知嘅黑粉咯，你哋咪繼續咩佢咯嚇，根本都唔係打人。咁佢雙手搶我個電話，我用把遮拍下佢個手，咁係打人咩？我阻止佢繼續搶我電話，明白嗎？如果真係有人打咗佢嘅話，佢唔報警，係嘛？你叫佢留低，佢點解又要走啊？係咪啊？所以你哋啲人好弱智啊！嗰啲咁嘅黑粉啊，成日俾別有用心嘅人牽著鼻子走啊！佢仲要賠俾我啊！冇話咩賠500啊！我5毫子都冇得賠佢啊！佢仲要賠一大筆錢俾我啊！佢一直誹謗我、搞我、害我哋啊，中傷我啊，加害我啊！係啊，平哥係好兄弟姊妹嚟嘅，好兄妹嚟嘅平哥哥嚇，好知己都仲生疏啲啊，直情係兄妹咁樣㗎。正義，直情我同平哥哥係兄妹一樣咁㗎。哥哥啊，即係比知己仲要親㗎。嗰啲 PK 剪播我嘅直播揾食咯，所以佢哋都冇啲感恩，老公嗬。係啊，成日仲詆毀中傷我哋，仲誹謗我哋，成日仲搞我哋，害我哋。佢哋就係不斷拖，但課金唔夠分，先出封信頂住先，點知俾人踢爆晒，係咯。係啊，我好多忠粉都踢爆佢啦，睇穿佢嗰啲葫蘆賣咩藥啊，係啲無知嘅黑粉先咁無知啫，冇計㗎啦，黑粉冇辦法啦，你咪繼續俾人你嘅錢咯，課金咯，佢哋嘅目的就係想做第二個乞衣啊嘛，嗰個無良人渣。何太冇讀我留言，我有好多留言我都錯過咗㗎，冇讀得晒㗎。告蒲公公要佢精神賠償，係啊，進一步就係呢個行動啊，一定要反擊佢，反告返佢。我等住佢㗎嘛，咁佢話幾時咩？法庭見啊嘛，係咪啊？佢係咪咁樣同你哋講啊？又排緊期等上庭，咁你哋信唔信啊？律師信嘢都冇夠膽寄出俾人，係咪？你如何排上庭呢？啲自吹自作係嘛？砌詞砌出嚟，係黑粉先咁謹慎佢啫，係有一啲頭腦，有一啲思維嘅人都睇得出佢係賣嘅咩藥啦，賣老鼠藥啊，想毒死你嗰啲黑粉啊，知嘛？揸乾揸淨你哋嘅錢包，你就到時就後悔莫及啦。冇計又冇人提過你啊！我日日都喺度提你哋啊，顧住你哋嘅荷包啊，你硬係唔回頭是岸，冇辦法㗎啦。救都救你唔到，後悔莫及啦！就冇計又冇人提過你啊！我日日都喺度提你哋啊，荷包，你硬係唔回頭是岸，冇辦法㗎啦！救都救你唔到。咁我發現有人跟蹤我，我當然唔再等上巴士啦，係啊！
佢呢度問啊，何太當天為什麼等巴士之後又轉咗去蒲峰峰，轉咗去追蒲峰峰及他有人？我發現俾壞人跟蹤我仲係上車啊！真係啊！我咪掉頭走咯，唔通你會嘅咩？你知道俾人吊住你尾，你仲會係一樣去搭車啊？暴露自己嘅行蹤啊！你唔係咁冇腦係嘛？有啲思想人都識保護自己係咪啊？仲俾人跟？你好嘔心就拉咗你啦！等你隱形你，等你自己讀自己嘅留言啦。我老公不知幾精神，只不過佢冇出聲啫嘛。食咗乜嘢啊？食咗乜嘢唔出聲啊？8000蚊封神通知神不用怕廢嘅，我從來都冇怕過。我行一陣企一陣，我怕佢。怕都未怕過啦，我哋。係啊，就算我真係揼咗佢啊，我都唔使怕㗎。何況我冇揼過啊！真係奇怪。佢去挑人，我係有組織，喺我嗰度搞我嘅，我真係打死佢都冇事啦，知唔知啊？更何況我冇啊！我已經算係咁噶啦。我唔知邊日我會失控忍無可忍啊！真係到嗰陣時啊，佢再嚟挑人我，再嚟搞我，我仲忍得住，我係忍住咋。我忍唔住，我會同佢死過嘅。我人我邊個都唔驚嘅，因為我正直啊嘛。我滿腔熱血嘅人，你做個卑鄙小人，你下下時時仲走埋嚟搞我。你喺網上搞我、誹謗我、網暴我，仲未夠，害我哋1蚊揾唔到，害到睇我邊有人我失控，我真係係嘛？我唔識邊個陳卡喎。蒲公公以前係粉絲，佢係你近，你冇理由唔知。我以前嗰陣時，我仲喺抖音嗰度嘛。佢好多重身份接近我，想害我啦，又教我散勤，又教我呢樣嗰嘢啊，好卑鄙嘅。總之啦，佢人。佢就係驚我太紅，即係阻止我好多粉絲，阻止我去識好多粉絲咁咯，即係阻止我發展粉絲咯。佢就教我散勤咯，即係又教我點樣收費咯，教我即係想搞呢啲破壞咯。嗰啲咩算咩粉絲啊？直情係搞事分子啦，係咪啊？粉絲同搞事分子，我都唔識分得清嘅話，咁我仲使生活嘅咁我仲使立足喺個社會嘅。你冇同我講笑啦！佢係我粉絲，佢仲報警陷害我添，你冇聽過咩？如果你有關注我，一直有關注嘅我哋嘅話，你都知嘅。經常都俾佢報警搞我㗎，以前啊，知嘛？你知唔知佢人幾卑鄙賤格啊？無恥下流賤格㗎。點解你依家冇鬧丁偉西轉咗蒲公公？阿丁偉西依家人哋都冇再講我哋啦，佢都收咗手啦，仲點鬧？仲鬧人做乜嘢咧？你真係奇怪。佢當時追擊我、誹謗我、害我之時，我都有鬧佢㗎咁依家咪輪到個蒲公公又咁樣害我咯。不如你問下你認清認晒，你睇清楚事實佢想做第二個丁偉西啊嘛，個蒲公公知唔知啊？佢想揾封廢嘅律師信嚟搞我、恐嚇我，之後得到你嗰啲咁嘅無知嘅黑粉嘅課金。佢嘅目的係咁樣做呢樣嘢啫，佢就不惜去毀壞我名譽、誹謗我、加害我，佢想一箭雙雕，知嘛？
邊有咁易啊？我食素嘅咩？嗰個人趌起嗰條尾巴想點，我都知佢想點啊，係咪？你依家上嚟揾我做咩啊？你揾你個老母啦，揾我。你係乜水啊？你明白係有惡意嘅，我唔會歡迎你嘅咯。小葉又見面啦，係咯，又見面啦。Hello，野人眼紅，我話你個網名叫野人眼紅啊！你又課金10蚊俾我啊，多謝你啊！佢好搞笑嘅，佢每講一句話佢就課10蚊㗎。我希望你講500句喎，500句你10蚊一句，我話5萬蚊啦喎，係咪啊？5000蚊，500句10蚊句。蒲公公想借豪睇呃課金賣慘又呃課金係啦，佢哋用追擊我啊，嚟用搞我啊，去呃人嘅課金啊嘛。啊，呢位真係好心水好清啊，呢位。不過我好多中粉都心水好清嘅。辦事今日冇開係紅日，係咯，今日又係假期嚟嘅。課金係想你快啲收皮，我覺得你咪課多啲咯，叻仔嚇！咁我以後都唔使同你哋憂你嘅荷包會